咧就教你點樣用 Lenovo 高傳真音效呢個程式嚟調校音樂，令到背景音樂比較細聲，但係人聲咧就會突出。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容易啲學習唱歌啦。好，依家就等我示範一下，就梗係撳2下，然之後去到進階畫面啦，再去到音效，然之後就撳環境嘅軟件房，記得軟件房，同埋去到表演現場呢個掣撳一下，然之後最好呢，就校埋呢個均衡響度。呢個掣均衡響度呢個掣係適用於好多音樂嘅嗰啲片嘅。另外啦，呢個等化器仲可以自己調校唔同嘅音樂，可以令到啲聲音咧尖啲又得，高音啲又得，低音啲又得。不如就等我依家示範一下，撳翻重設先啦。依家有唔同聲音，焗啲啦！依家啲聲音，依家咧就會尖啲啦啲聲音。